上一集已經同大家睇晒所有第一座嘅單位啦，咁呢一集咧我哋會睇第二座嘅所有單位。嗱，咁呢一座同上一座嘅分別咧，就係上一座嘅單位咧係會有大、中、細單位嘅，而呢一座咧全部集中係大兩房同埋三房嘅單位，係唔會再有開放式或者細兩房嘅單位啦。第二座咧會同大家分4組去睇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咗 W、X、Y 呢3兄弟先。嗱，咁呢3兄弟個特點咧就係，如果你想用最低嘅預算咧買到南環湖嘅景觀咧，呢3兄弟咧只係需要500幾萬咧就可以買到呢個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係一個 W 嘅單位，咁呢個單位大概係570萬左右咧，係一個大嘅兩房單位，723尺。好啦，睇完 W 咧，我哋入去 X 單位。X 咧呢個會平少少嘅，大概550萬，咁會細啲咁都係690幾尺啊。咁呢個咧依然係一個兩房嘅單位啦，會平啱啱 W 嘅單位20萬左右。好啦，咁呢3兄弟咧，我哋睇最後個 Y 單位。咁呢3兄弟之中咧，呢個 Y 單位咧同其餘2兄弟唔同喎，價錢咧會貴啲咁多，都係570幾萬，多幾萬啦嚇。咁但係咧佢設計咗一個3房嘅設計，咁個實用性會再高少少。咁當然啦，你中意寬敞咧，可以買翻 W 同埋 X。咁如果你話想緊湊少少咧，要3個房又想要湖景啦，呢個 Y 單位咧就會幫到你啦。睇完 W、X、Y 3兄弟之後咧，我哋睇 RS 2兄弟。RS 基本上一樣，鏡面我哋睇其中一個得噶啦。咁好多朋友咧就中意買嚟咧打通2間打通啦。RS 呢度一幅牆一打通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就變咗一個大4房大廳嘅單位啦，相當靚。咁主景咧都係主教山景，咁大概幾多錢一間咧？480萬一間，即係2間加埋咧就1000萬啊，咁就可以買到一個打通嘅差唔多有1200幾尺嘅單位啦。咁我哋睇完 RS 打通咧，我哋睇翻 OPQ 呢一區啊。咁 OPQ 呢一區我哋先睇咗個 Q 係最靚最受歡迎嘅。呢個咧係一個916尺700萬3房2廁嘅一個設計。咁咧，如果高層咧都望到西環湖景嘅呢個 Q。咁單般嘅景觀咧會係主教山景啦嚇，咁啊都會望到少少南環湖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入嚟呢一個 P 單位啦啊！呢個 P 單位要530萬647尺，咁呢個 P 單位咧就會可能會埋少少啦，景觀會暗啲，咁但係咧高層咧依然都係望到西環湖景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兩房嘅單位，咁個廳相對闊落，因為有600幾尺嘅。咁睇埋呢個 O 單位，嗱呢個 O 單位咧價錢咧都要去到成700萬嘅933尺。佢個唯一好處咧就係3個房咧都係相當四正嘅，而且咧亦都係有個套房933尺。咁但係咧景觀方面咧就未必有其他單位咁開揚啦。最後同大家睇樓王3兄弟，咁先睇咗個 V 先 ，V 單位879尺600尾左右。咁大家見到咧3間房2個廁所，咁啊正景咧都係南環湖景。好啦，入嚟 U 咧相對會闊落少少，大過 V 咧即係咁多啊，大概係908尺。咁呢個單位咧依然係3房望湖，咁但係 V 單位咧就會係單邊 ，U 單位咧就非單邊。咁最後同大家睇最大嘅單位 T 單位咧就係咁多個單位最大啦，1099尺。咁大家會見到咧入到屋咧就已經係一個單邊窗啦啊，單邊窗嘅位置。咁我哋正景咧就望主教山嘅景觀。咁啊，如果高層啲咧會再靚啲啦嚇。咁大家入到嚟啦，大家會見到啦，會有4個房間2個廁所。咁啊，正景咧都係會係望南環湖景啦 T 單位。